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交網台，我係 Eric。咁今日睇下呢個 Toronto Star 嘅 article 啦，就係 Olivia Chow，就我哋個多倫多市長咧，就諗住係加呢個 luxury home，即係 land transfer tax 啦。佢個 cut off 咧就諗住係300萬以上咧就要加啦。即係加多啲，即係咪都要俾㗎啦？其實 land transfer tax，不過就有個 tier system，咁佢而家又想即係加多啲，即係呢一個 segment 嘅屋嘅 transfer tax 嚇。佢個原因咧就係話要幫補啲即係低收入人士啦，即係啲窮啲嘅人，咁就嚟幫補嗰個即係最近都有 announce 嗰個 TTC cap 啦，即係譬如你即係你坐咗好似40幾次之後咧，就唔使錢。咁佢呢度都要揾啲即係 funding 嚟 support。咁佢就係諗住其中一樣就係 from 呢個luxury home 嘅 land transfer tax 嚇。可以幫補下啲即係窮啲嘅人啦嚇。即係佢即係可以講係為社會啦嚇。即係咁你揾多啲，咁你就應該要俾多啲稅嚇。就即係佢呢啲都係 in a sense 即係類似係即係 redistribute the wealth 嚇。係一個 socialist 嘅 government 啦，即係社會方向嘅政府啦嚇。加幾多咧嚇？就話嗰個recommendation 咧嚇，就係即係如果係間屋係 between 300萬至400萬咧，就會increase from 3.5% of 個 land transfer tax to 呢個4.4%。如果個物業咧係2000萬咧，就因為嗰個再高一個 tier 啦，咁2000萬嘅物業就唔係話真係咁多會咁樣 transact 啦嚇，就由 7.5% 去到 8.6% 嚇。就係會即係諗住4月1號愚人節。咁唔知佢係咪一個 big joke 啦？不過應該唔係啦嚇。就4月1號就2026年就生效噶啦嚇。呢個 recommendation。佢就諗住用呢啲即係新收到嘅funding啦，即係 from 呢啲 luxury home 嘅 increase 就嚟分嗰個即係啱啱講嗰個 TTC fair freeze 啦，同埋呢個 student nutrition program， 即係我諗係即係學校佢會俾啲即係牛奶啊、食嗰啲食物啊咁樣等即係啲同學，即係啲學生可以喺學校，即係如果佢哋屋企真係struggling 嘅，咁佢都起碼有餐飽嘅食啦，個 lunch 喺學校嗰度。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其實即係有，其實多倫多都有好多係即係 low income 嘅 families， 同埋有啲係新移民嚟嘅。咁可能或者佢哋係即係 from 一個 war-torn country 啦，即係譬如 Ukraine 啊或者係即係啲refugees，咁佢哋都要呢啲幫助嘅。所以我係覺得係呢一件事係做得啱嘅，即係唔係我話即係要幫呢啲人係做得啱。不過你話途徑點樣嚟幫呢啲人咧？即係你話即係 tax the rich， 然之後攞啲錢去幫呢啲窮人。即係我覺得佢呢個 principle 係 OK， 即係 justify 嘅。即係你話即係整體嚟講。不過你話 practical， 即係你真正咁樣即係長遠咁做，我就有啲保留啦嚇。即係可能我覺得會有啲好啲嘅方法嚟做嚇，唔應該係咁樣嚟做嚇。不過我一陣間會講我嘅睇法啦嚇。佢就講啦，即係呢個tax increase on 呢啲咁嘅 luxury home 咧，就會每年咧就會加，即係 estimate 會加多13.8個 million 1300幾萬嘅 revenue。出年即係起咗呢度即係個 program。不過嗰個nutrition program 即係俾呢啲學生可以有食，即係食好啲啊嗰啲咧，就都要成2500幾萬嚇。咁所以都未必夠冚。即係呢樣嘢其實唔係，即係佢唔係啱啱講出嚟嘅。其實你Olivia Chow 佢 run for mayor 嗰陣時，佢已經講話會即係加呢個 surtax on pricier home， 即係呢啲佢覺得係貴啲嘅屋，佢需要加多啲稅咯嚇。即係佢呢個方案佢諗住推出嚟咧，就
其實都有即係 City Council 都唔係個個係 support 噶啦，即係譬如呢個 Councillor Stephen Holiday 即係 Etobicoke 嘅就唔即係唔 support 呢樣嘢啦，即係覺得呢個 land transfer tax 咧只係會即係加多啲負擔俾呢個 home buyer。咁唔覺得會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做啲即係呢啲咁嘅wealth redistribution 啦。咁另外一個councillor James Pasternak 即係 York 嘅 York Centre 就又係即係對呢個 luxury land transfer tax 咧覺得即係佢唔 support 佢啦嚇，即係佢會覺得係即係而家其實個樓市已經咁慢啦嚇，咁啊更加再整慢啲呢個 real estate market 嚇，即係佢就覺得呢個咁嘅 taxing the expensive home 咧就唔係真正針對到呢個 financial challenge in the city 嚇，即係同埋佢就覺得其實應該係要 cut spending 嚇。就唔應該成日不停咁樣使錢啦。咁呢個新嘅 luxury home tax increase 咧就即係 expect 就即係 from 呢一類型嘅 property 就會 bring in 即係之前係一億3800萬就會 push 到去1億5200萬。咁其實即係呢啲即係超過300萬嘅物業咧，就已經係 count for 20% of 全部呢啲咁嘅即係 from 呢啲 land transfer tax 嘅funding啦，收翻嚟嘅稅務。咁不過即係個成交嘅 number 咧，即係幾多個物業咧，佢只係2.1%。咁梗係啦，即係可能或者你一間屋如果係成千幾萬嘅，可能已經頂咗唔知幾多間 condo 啦嚇。咁尤其是而家 condo 冇乜即係咁少 sales 嚇。咁所以呢啲咁嘅 high income 即係 high price 嘅 luxury home 咧，係即係都係 account for 大部分呢啲咁嘅 land transfer tax 嘅收入啦，即係 for 呢個市政府。咁呢個Noah Jarvis 啦 ，Director of Ontario Chapter of Canadian Taxpayers Federation Advocacy Group， 咁呢一 group 人梗係即係對抗政府嗰啲加稅啦，咁佢梗係話即係呢個稅呢個 luxury tax。係根本係即係唔 fair 啊，成啊咁又 make Toronto less affordable。不過即係 fair 啲講句，咁你話300萬以上嘅，咁你又 less affordable。其實你如果係買得到300萬嘅屋，我諗你嘅即係咪 affordability？ 我諗你即係再俾多可能或者3萬幾人，係咪真係咁大嘅 difference 咧？如果你已經買到300萬以上嘅屋嚇，咁兩睇啦。咁有啲人可能或者啱緊，同埋你另外 argument 就係你多倫多 City of Toronto， 如果你啲好啲嘅區嘅喺譬如Avenue Road 即係唔好話講到 Rosedale 嗰啲啦，即係嗰啲真係仲貴嚇。你不過你話就算係Midtown 嘅，咁其實好多裝修晒或者大少少嘅 detach 可能都係呢個價位。即係雖然而家個樓市係跌咗，咁所以都唔係話真係 luxury home， 只係好啲嘅 home 喺City of Toronto， 即係 Midtown 即係 Core City 裏邊嘅 detach， 其實都係呢個價位。我嘅睇法就係即係譬如啲upper middle class 啦，可以講或者係啲senior management 或者係啲 professional， 即係。佢哋如果係即係有個 young family， 咁佢哋個收入可能係 combine 30萬、50萬咁樣咧，佢哋會可能諗我值唔值得留喺多倫多咧？留喺多倫多可能買間200零萬、300萬屋，我其實都 push 得好 tight 個 budget。咁你如果你話係佢哋啲再高收入啲嘅 family， 譬如50萬以上嘅。咁佢哋都係啊，咁就算係買間300-400萬嘅屋，我係有啲咩 option 咧？咁係好似都唔係真係特別好 grand 啫。Whereas 佢如果去Calgary， 即係 let's say 如果佢係一個醫生，咁其實你全加拿大而家都 high demand， 你其實去邊度都可以做得到嘅，或者佢係。一個 tech executive， 即係 tech company， 咁其實佢哋周不時都係 Zoom meeting， 同埋係好多係 flexible 嘅。咁佢需唔需要留喺多倫多咧？即係呢一批人係即係 high income。
然之後可以有個 choice 可以離開多倫多去第二啲地方。咁如果你話係呢一批人係即係走咁啲嘅，其實都幾大鑊下咯嚇。咁所以你再加呢個咁嘅 tax， 雖然你話如果佢真係要留嘅，我唔覺得佢為咗嗰可能3萬幾蚊就唔買，然之後就搬走。不過我覺得overall 個影響即係你嗰個 sentiment， 即係你而家呢個 move by the city of Toronto， 令到呢一批人會係點樣諗呢？即係可能或者哇遲啲，即係而家就話 land transfer tax 加少少啦嚇，即係都唔係少少，即係加成1% 有多嚇。咁不過如果你係即係遲啲可能話 property tax for 呢啲咁嘅$3 million home 又唔知加幾多 percent， 另外嗰啲又唔知乜鬼 surtax， 咁可能會令到即係佢哋會覺得長遠嚟講，我哋都唔應該留喺多倫多啦。咁另外呢一位咧叫做 Ricardo Tranjan， 一個 Senior Researcher on Housing and Social Policy at the Canadian Centre for Policy Alternative， 佢就覺得咧加得唔夠多，即係佢就相反，佢覺得咧即係 Olivia Chow 咧，即係應該再可以盡啲。佢覺得咧點解 land transfer tax 淨係 buyer 俾嘅喎，應該賣家都應該要俾喎，點解佢唔使俾啊？佢就覺得呢個賣家有好大嘅capital gain 啦，即係賣嗰間屋，即係其實講真 depends 係幾時買幾時賣嘅啫。你如果啱啱高峰期摸頂完之後而家賣咧，就淨係蝕添啦。咁不過 assuming 啦嚇，你話真係有 capital gain， 佢就 question 點解即係 principal residence 唔使俾稅，就算你係投資物業，你都係50% inclusion rate， 你又根本俾 half the tax， 唔 fair 乜。講真，佢咁樣講，我懷疑佢自己有冇物業，可能佢自己都冇屋租緊嘅啫。咁所以佢就可能講得口響啲啦嚇，即係連個 principal residence 嗰個 tax exemption 佢都覺得唔 fair 嘅，即係佢覺得應該要俾稅嘅嚇。即係你即係咁多年加拿大都係有呢一樣嘢，咁佢係咪真係想即係廢除咗呢個 principal residence 嘅 tax exemption 咧嚇？咁 anyway 即係咯，即係有唔同人有唔同睇法啦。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即係呢次我哋個市長 Olivia Chow 就真係唔應該做啲咁嘅嘢。有啲人係覺得話根本做唔夠，仲要去盡啲嚇。咁視乎你係喺邊一方面，同埋係對你自己嘅 self interest 係咩嘅啦嚇。咁你自己冇屋嘅，咁梗係即係有啲係租一世人都係租屋嘅。咁其實佢哋覺得呢樣嘢啱㗎，因為咁其實都係 make sense 㗎。即係你呢啲人有錢嘅，咁你賺咗，你咪應該要俾多啲咯嚇。咁有啲譬如可能10個8個物業嘅，咁佢嘅哇咁真係哇哇叫咁樣，真係話哇咁鬼大鑊啊！咁最尾講啦，就係Olivia Chow 就諗住連任啦嚇，即係佢就話 report 就佢而家暫時未 decide 會唔會呢個連任。咁不過佢都插一插對上嗰個市長啦 John Tory 啦就話佢即係嗰個 TTC budget 即係搞到彎晒啊！即係佢 try to balance the budget by raising fare and cutting service。講真你要 balance 嗰啲，其實 TTC 其實係一個即係其實我覺得你每個 city 即係有個 subway system 咧，大部分咧其實都係蝕鑊金噶啦。其實係一個 government。一定係要 government 係 sponsor 嘅，除咗其實係香港係賺到笑，不過佢嘅方法講真其實可以參考嘅，不過我唔知多倫多有冇咁嘅即係 infrastructure 同埋佢哋有冇嗰個 capability 可以做咧，同埋加上而家樓市就係賣地，因為你譬如你香港地鐵根本其實賺得最多咧，就係佢哋啲地鐵上蓋啊，佢哋啲地，然之後就愛嚟再發展，大部分就係住宅啦，然之後分分鐘係成個 mall 啊，成個商場啊，然之後仲可能係 property manage 埋佢哋然之後嗰個方向嚟走。咁你如果你話多倫多，你係 along subway line
嘅站上邊，即係你 connect 住晒嘅，然之後你喺上邊再起物業，然之後嚟賣，咁可能或者賺唔少啊！即係如果係即係其實我唔 understand 佢哋嗰個即係 land use 啦，我唔知，因為你嗰啲地可能未必係owned by TTC， 我唔知啊。咁可能或者呢個根本唔係一個 feasible option 嚇。不過就係咁講啦，即係佢咁樣話 balance 個 budget 嚟咁講真，如果你係冇第二啲途徑，你係咪你都要加價㗎啦嚇？咁除非一係你就係焗硬食嘅啫，即係呢一樣嘢係政府要 support 長遠 support。咁佢暫時想唔想連任呢？咁佢暫時都未 announce 佢個 intention 啦嚇。不過好似有風聲話對上嗰個 John Tory 咧，雖然佢係 resign 咗咧，可能有機會想再 run 多一次。咁 anyway 嚇，即係多倫多而家嗰個狀況咧就係咁啦嚇。咁如果係 Olivia Chow 繼續係連任咧，咁我諗嗰個方向都係繼續咁樣落去啦。即係多倫多嗰啲樓嚇嗰啲 policy， 我諗即係對呢個業主嚟講咧，我覺得就唔係咁favorable 嚇。咁係咯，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download 我哋嘅 apps 喺 Apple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同埋希望大家可以 like and comment。多謝大家。